OK，咁而家開始拍攝，咁啊呢度會係一開始入門口。咁啊，首先行住1樓先。呢度係對應翻外面嘅，即係停車位嗰度。旁邊會係一個廁所。咁啊，都係有智能馬桶嘅。然之後呢個會係廳加廚房嚟嘅。咁預設已經預留咗冷氣機位。咁呢個會係浴室，有個浴室寶喺度嘅。咁啊，另外呢邊會係洗面台。咁廚房就係呢個位置咯。然後呢一個位置會係一個樓梯底嘅儲物空間嚟嘅。呢個係門中機。而家去2樓啦。樓梯就相對地斜少少嘅。上面會係2間和室，再加1間陽室嘅。睇咗呢邊和室先。咁呢一個會係放榻榻米嘅地方嚟嘅。呢度大約6至8貼左右。望呢就望隔離屋嘅。咁呢度外面有個陽台啦。咁已經有晒晾衣架嘅位置，咁可以晾衫嘅。呢度會係第2間和室。咁就一樣有上下嘅放榻榻米嘅地方。咁然之後，隔離就係陽室啦。陽室本身有部冷氣嘅。咁呢度去翻外面呢，就係對翻馬路嘅。咁一樣都有晾衫嘅位置準備好咗㗎啦。大致上空間設施就係咁多。